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收睇今集嘅自由唱自由講，我係 Stephen 李俊業，喺我身邊咧今日請到樂壇新人啫喱，歡迎歡迎。Hello，大家好，我係啫喱。係啊，咁啊，啫喱係今年2026年嘅樂壇新人啦。咁我哋大家未必係太認識你喎。咁啊，不如首先由你嘅名稱啊，啫喱好特別喎。呢個名稱點樣嚟嘅咧？哦，其實咧，啫喱呢個名係來自於2-3年前嘅一個故事啊。咁當時咧就係我參加咗個歌唱比賽啦，然之後我嗰陣時就係唱咗一首洪嘉豪嘅歌。然之後咁當時咧，因為都係鄰近應該2-3月份嘅時候啦。咁當時洪嘉豪咧佢就拍咗套電影，跟住佢喺入邊個角色嘅名咧就叫做啫喱。係啦，咁後尾咧，咁啲同學啊、朋友啊，佢哋又覺得啊，我嗰陣時啲唱歌啊，同埋我性格咧又同啊洪嘉豪好似又有啲相似喎。咁大家咧就叫呢個名啦，咁啊叫下咧就習慣咗，就直至依家。啊，咁即係洪嘉豪當時拍一套戲，就而家製造咗我哋一個樂壇新人出嚟。係啊。咁我睇阿啫喱咧喺 IG 上面有好多唔同嘅 cover。同埋今年而家有全新嘅歌曲，我自己嘅歌曲。咁啊，我哋一陣講歌曲，我哋講下阿啫喱而家唱歌之前，即係參加比賽之前，最開頭你係點解覺得自己中意做呢一樣嘢？咁我覺得其實即係點解我會接觸音樂啦，或者係點解會中意音樂啊，去做音樂咁樣咧，係受到我爸爸嘅影響嘅。係因為咧當時我好細個嘅時候啦。咁我就可能喺屋企啊，或者喺爸爸嘅車上咧，咁就經常都會聽到啲好多唔同嘅80-90年代嘅廣東歌、粵語歌咁樣啦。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係喺好細個嘅時候咧，就已經受到呢個音樂嘅呢種氛圍啊，係啦，咁就一直影響住我啦，咁就令到我後尾又有學啲唔同嘅樂器啊，又學咗吉他啊，跟住再到後尾又自己可能彈下琴啊咁樣，跟住再唱歌啊，係啊，就變成一個真係自己將音樂變成一個事業去做。係啦，冇錯。有冇話當初阿爸爸佢聽嘅歌係咪廣東話比較多？係，冇錯。有邊啲歌手影響到你？如果係話當時喺我好細個嘅時候咧，喺我印象當中，我聽得最多嘅歌咧，應該係如果男歌手嚟講，應該係黎明啦。黎明。係啊，因為咧我爸爸咧佢都係聽嗰啲慢歌為主嘅，係啦。咁其實咁黎明當然啦，黎明啊除咗啲慢歌之外咧，都有好多嗰啲可能電子啲嘅嗰啲歌啦。咁啊係都有好多唔同 style 啦。咁但係咧係即係我聽嘅黎明嘅歌入邊咧，都係情歌居多嘅。好香港做得哇好多一啲非常之膾炙人口，成個亞洲好多人都識嘅一啲嘅情歌。咁當時係自己中意去聽歌啦，後尾而家啦，眨眼嚟到出道啦，有冇唔同咗啊？唱歌同埋音樂，而家對於你嚟講，音樂係一樣點樣嘅嘢？咁我覺得其實而家同以前對比咧，我覺得其實就真係差別唔係好大嘅。我覺得同樣都係即係雖然依家可能呢個歌手咧就成為咗我嘅一個職業啦，咁但係我嘅呢個心態咧，我覺得係同以前都係一樣咯。我都係熱愛呢件事咯，就唔係好似返工咁樣，就係為咗啲乜嘢而去做咁樣咯。即係始終都係自己中意先去做。係啦。咁有冇話自己而家嚟到下個身份咧？嚟到下個身份出道啦，做樂壇新人，有冇定俾自己有啲咩任務咧？音樂上？我覺得任務又算唔上有啲咩任務嘅，但係可能會喺未來咧就希望自己可以涉及更加多唔同嘅曲風啊，跟住因為我第一首歌啦都係我自己作曲嘅作品啦，咁都希望咧以後可能可以嘗試下填詞啊、編曲啊，就係涉及更加多嘅呢個音樂上嘅製作，係啦，即係都係個製作一啲自己嘅作品嘅時候，今次係我哋有個下個身份全新嘅單曲，就係作曲啦。咁之後就可能涉獵更多嘅一啲崗位。我都希望係啊。
咁啱啱我硬踢咗下個身份，都唔係硬踢啦，真係都而家係嘅，全新嘅歌曲，出道歌曲。下個身份作曲係自己作曲喎。係啊，咁啊，歌曲我哋知道係你講一個自己可能遇到一個人好想照顧佢一世，但係而家好似未係太識點樣做嘅嗰個年紀，係圍繞呢一個主題。咁實際上首歌有啲乜嘢情感，有啲咩內容想話俾大家聽，可唔可以請你介紹一下？咁其實呢首歌咧就係講緊一個遺憾嘅故事啦。咁就係講緊因為唔係好識表達自己，所以就辜負咗一個女仔啊。咁之後咧就想同佢重新開始翻呢段關係啦。咁但係就發現咧兩個人嘅身份就已經唔同咗啦。呢個係點樣構思嘅故事？會唔會係自己有啲類近嘅經歷，去令到自己有個咁樣嘅故事，希望講出嚟咧？咁其實咧呢個故事咧就係分咗兩半嘅。咁其中有一半咧就係我自己一啲可能相關嘅經歷啦。咁另外一半咧其實就係一啲朋友嘅故事嚟嘅。即係做翻個朋友嘅代言人，幫佢哋講佢哋嘅一啲經歷，講翻即係咁啊！即係大家唔同嘅人有啲類似嘅經歷，就可以獲得一個共鳴。咁啊，當時決定呢個下個身份，因為出道歌喎。決定將下個身份作為出道單曲嗰個，有冇嗰個心路歷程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哇，係當然係有啦。咁其實下個身份呢首歌咧，係我叫做係我第一次接觸作曲嘅時候，就嘅第一個作品啊。係啊，咁不過即係依家大家聽到嘅下個身份嘅前身咧，係同依家呢個 version 都係可能有一半嘅唔同啦。係啦，咁即係中間都有不斷地修改啊，跟住亦都去有問到今次嘅監製啦 Oscar Tong 嘅意見啦。咁就睇下湯浩森先生。係。然之後就睇下佢有啲咩意見啊，跟住又覺得邊度可以好啲啊，咁樣邊度可以再改啲咁樣，跟住就我都一路俾啲唔同 version 嘅東西佢聽啦，跟住佢又再俾翻啲 feedback 我咁樣嘅。即係大家將自己嘅意見擺埋一齊，去做一首好嘅歌曲出嚟。咁啊，啱啱你提到話呢首歌曲係你最早期作嘅歌曲。係啊。咁有冇計過後尾作咗幾多總共？咁截至到依家為止咧，我作嘅曲應該都係喺2隻手內嘅。係啦。即係貴精不貴多住先，始終仲係好年齡輕，已經好多啦。其實即係2隻手，好多手指噶咯。咁啊，歌曲啦，我哋而家聽到一首好好聽嘅歌。其實我有一個覺得又係同樣地咁好嘅，就係個 MV。我哋知道拍 MV 嘅時候係父親節正日啦。係。當時係咪導演特別安排咗爸爸一齊上鏡？係特別安排咗爸爸一齊上鏡嘅。父親節就唔係。但係係啦，即係父親節就係就翻大家嘅日子啦，咁就揀咗呢一日嘅，就唔係專登話揀父親節呢一日。哇，咁好深刻喎！同父親一齊喺父親節度拍攝 MV。冇錯啊！即係成世都記得啦，真係。係啊。咁啊知道拍攝都唔簡單喎，12小時。係啊。可唔可以講下嗰個過程有啲咩令你覺得好深刻嘅事？好深刻嘅事就係。首先，因為我哋係拍咗1日啦，就係由朝到晚咁樣拍咗1日嘅。個太陽一路係啊，就由個太陽升起到個太陽再落翻去啊。咁跟住咧，一齊翻工收工。係啦，咁其實當時最深刻嘅經歷咧，就一定係當時黃昏嘅時候咧，咁太陽就好猛烈啦，啲溫度又好高嘅。然之後咁我哋就喺一個石灘嗰度就有一啲戲份要拍啦。咁嗰陣時咧係應該爭少少，可能真係就嚟中暑咁滯啦。因為真係啲太陽又比較大啊。為藝術犧牲啊，真係。咁又唔好咁講嘅。咁不過真係最後都係好順利咁樣完成咗當日嘅拍攝嘅。係。咁我知道有男女主角去飾演情侶啦，咁佢哋係想描繪緊嘅一個點樣嘅故事？因為我見到話即係你喺嘅 MV 入邊咧，有一個類似喺旁觀嘅角色喎。咁其實嗰個
呢個成個 MV 嘅概念，我哋作為觀眾應該點樣去解讀佢？咁其實咧就見到有一幕咧，我係望緊另外兩位演員啦，阿 Mira 同埋阿 Jackson 啦，係啊，咁佢哋兩個嘅呢一 part 咧，其實就係因為係講緊後半部分啦，就係、當我想同嗰位女仔重新開始呢段關係嘅時候咧，就係、發現個身份就唔同咗啦，所以咧就係、我喺呢個遠處就望住佢哋兩個就有一個新嘅身份啦。係啊。即係嗰個人生個階段去到另一個身份就好難去再做翻當時嘅事。冇錯啊。係咁啊，有冇話希望憑住個歌曲去達到點樣目標？係一個抒發咗自己之前嘅一啲經歷，有冇或者想達到啲乜嘢嘅目標喎？咁當然咧，就係呢首歌係抒發自己嘅一啲經歷啦，跟住同埋朋友嘅一啲經歷啦。咁當然咧，亦都希望係可能有相似經歷嘅其他聽眾啦。咁可能聽完呢首歌之後咧，都希望佢可以個心情係舒服啲啦，有啲慰藉咁。係啦，冇錯。嚟緊我哋會唔會喺有啲乜嘢地方可以睇到你表演呢首歌？咁製造啲舞台俾自己係當然一定會有嘅。咁但係咧，可能喺未來3-4個禮拜，我估應該係會有啲演出嘅機會嘅。係，哇！期待啊，大家都係即係因為好多歌迷咧聽咗你嘅歌之後，好期待你繼續有唔同嘅歌出喎。咁你啱啱數埋你個10隻手指內都好有好多，係咪可以即係 set 個日期俾大家？幾時會有得聽下咁啊？咁我覺得其實咁當然啦，我依家作咗嘅一啲作品咧，就係有好多我覺得係可以再更加去改進啦，再雕琢下先。係啦，再雕琢下啦。咁但係我覺得喺未來可能某個時間咧，可能我都會可能未必會真係出咗呢首歌啦，但係我可能會擺一段咁樣，可能 po 喺IG 啊，po 喺 Facebook 度咁啊，等大家聽下先，聽下個反應先。係啦。有冇話本身有啲乜嘢題材會想寫？因為啱啱阿姐你提到話作曲之後可能挑戰下其他角色。有冇本身自己腦海中有啲題材，可能有啲話題，希望下一首歌曲可能或者就寫下佢咁？咁我就覺得下首歌嘅題材咧，可能唔會似依家呢首下個身份咁樣咁叫做咩咧？咁 sad 咯，可能會相對嚟講會可能又未去到嗰啲好開心嘅嗰啲又跳又唱嗰啲歌，應該未去到嘅。咁但係我覺得係個情緒方面咧，應該係可能會平淡少少，或者係就係貼近於日常少少咁樣啦。係啦，咁就希望就透過呢個作品咧，就一步一步就由呢個內心出發咁樣一步一步咁樣去做唔同作品出嚟。即係可能嚟緊呈現另一面出嚟俾大家睇。即係都係一啲你自己可能好大感覺嘅一啲題材，想同大家分享。咁啊，好多觀眾咧第一次認識阿姐你啦。如果要形容你自己嘅唱歌，我自己聽 IG 好好聽㗎，真係。但係你自己點睇自己？你希望啲觀眾可能聽完你之後覺得，即係你係一個點樣嘅人？咁我當然咧就希望大家聽完我唱歌之後咧，就因為我唱嘅歌咧，其實就基本上都係慢歌為主㗎啦，就好少會唱一啲可能比較 rock 啲啊，或者比較快啲嘅歌啦。咁不過日後我都想挑戰下嘅，係啦。咁就係我依家涉及嘅呢啲範圍嘅歌入邊咧，咁其實我都希望大家聽完之後咧，係 feel 到係有種點樣講咧，係有種好真實嘅情感。係啦，同埋咧係有一種嗰種叫做乜嘢咧？加油！係啦，就係呢種張力啦，就係可能喺遙遠啦，隔住個 mon 都可以 feel 到呢種情緒嘅感覺。係，即係個表演係真係一個發自內心，大家一睇就哇，好真實，好真實去感受到嘅一件。係啦，冇錯。哇！呢個都係一個即係，我覺得本身你好做到嘅。哇！即係我睇你嘅表演，真係我同我 partner 睇都係哇，唱得好好，
唱得好好。咁啊，嚟緊大家期待你嘅作品可以點樣去睇到更多啊？都係 follow Instagram 啦，但係係啦，有冇話嚟緊真係出多啲歌曲，可以等大家喺唔同嘅舞台可以期待下？咁我都希望咧，日後可以喺更加多唔同嘅大大小小嘅舞台見到大家啦。咁喺未有呢啲演出之前咧，大家都可以去我嘅 IG 啊，去我嘅 Facebook，有好多 covers。係啦，都有好多 cover。咁我亦都會 keep 住拍更加多嘅 cover 俾大家嘅。係，因為真係啊，而家聽阿姐你有首好好聽嘅《下個身份》。咁首先真係祝你個歌曲，因為好聽，即係希望你好成功嚟緊。Thank you，即係可能榜即係啲排名節節上升咁啦。 Thank you。咁啊，大家中意聽你嗰陣抄你嘅歌曲嘅時候，希望你好快又俾到好多你一啲新嘅歌可以聽。係啊，咁啊，有冇最近一啲希望達到嘅目標咁？短期啊，最近又好，或者長遠咧，都俾啲我哋啊。達到嘅目標咧，咁短期少少嘅，當然就係先做好依家下個身份呢首歌嘅一啲後續嘅一啲演出啊，一啲訪問嘅安排先啦。多啲人睇到一個有才華嘅年輕音樂人。係啊，咁喺長遠啲咧，我都希望繼續去增進自己嘅呢個音樂方面嘅技能啦。咁就希望未來可以涉及更加多嘅領域啊。係，即係喺唔同嘅地方再去揾自己音樂上嘅一啲進步。係啦。係，有冇諗住幾時開個人 show，即係定啲目標啊？我其實我係好想去做呢件事嘅。3年內咁，2年內。我希望喺未來2-3年會有呢個機會啦。咁但係當然都係要去儲更加多嘅一啲作品啦，咁樣令到大家對我嘅印象更加深啲嘅。係。咁啊，而家行咗好勇敢嘅第一步啦，就係出咗歌，下個身份。而家周圍都有得聽啦，唔同嘅 streaming platform 啦，喺 YouTube 可以睇到 MV 啦。咁啊，有時大家開收音機可能有聽到。啊，係啦，係嘅。咁啊，希望你嘅新歌成績真係好好，嚟緊有好多你想達到嘅目標都真係達到。Thank you。係啊，咁啊，今日多謝姐你嚟到自由唱自由講，我哋下集再見，拜拜。拜拜。